呢度係足球嘅發源地，各支勁旅齊齊企喺起跑線，有新面孔、新戰術，但係目標冇變過。呢個球場嘅氣氛咧，真係可以話令人留低好深刻嘅印象啊！嚇，咪聽到觀眾席嘅聲量啦，你就知道呢啲球迷啊幾咁重視足球啦。等咗咁耐，係時候開波啦！嗱，呢個全球最受注目同埋最有錢嘅聯賽啊，冠軍熱門當然就係曼徹斯特、倫敦同埋利物浦嘅勁旅啦。不過有時都會有啲黑馬橫空出世㗎。好，比賽開始啦！呢兩隊波咧可以話係此仇不共戴天，有你就冇我啦。開幕第一場波就係打比咧，真係好少見啊，亦都肯定係難打㗎啦。但係同時兩隊亦都會多啲鬥志咧，係想踩低死對頭嘅。啊，睇唔睇到有隊友咧嚇？有個好機會射佢啦！好，個波甩咗出嚟啦，邊個搶得到咧？睇下俾唔俾到個靚波先。走位接應啊！唔想犯錯啦佢。界外球。截得好啊！岩布仙尼喺巔峰時期咧，係一個相當全面嘅中場。佢嘅球隊咧就係採用3個防守中場嘅。上今次得唔得啊？入啦！呢個波入咗啦！快很準啊！一個大意就俾對手咧就把握到。嗱，反擊咪就應該咁啦，越簡單越好，眨下眼搞掂。攞到個好開始啊！大家都安心咗啲啦，可以專心做翻啲應該做嘅嘢啊！呢個外側傳球啊唔多掂喎，甩開咗。咦，控得幾靚噃！岩布仙尼個波甩咗出嚟啦，海倫。唉，湧過頭啦！球證冇表示啊！岩布仙尼踢到而家都仲係得1個入波，而家嘅比數咧係1比0啊！佢哋領先1比0啊！達洛治即刻啊有所反應啊！唔掂啦，俾人搶走咗啦！後防踢得好好喎，完全唔俾佢咧轉身起腳射門啊！文路爾烏加迪、岩布仙尼呢球有機會啊！菲爾科頓、美斯一球啊傳上前，射佢個波成個炮彈咁飛埋去，真係巴閉啊！可以話 perfect 啊！講你都唔信啊！呢個球員又點會唔交成績俾你睇啊？
呢個入波咧醒目啦！嗱，值得欣賞咧就係佢哋唔單止係搶個波咁簡單啦，仲要係攞成追擊啦。半場領先，情況相當之樂觀啦。俾龍門打出去啊！岩布先嚟。喺右路突破到啦，而家會點呢？ There will be 1 minute added time. 傳得好，接得好，傳翻去轉頭，其實有機會埋門。呢球波差些少嘅啫，亦都係上半場嘅最後一個攻勢啦。喂，呢球真係可惜啊！橫睇掂睇，左睇右睇，上睇下睇都應該入㗎。嗱，睇完上半場啦，你覺得同你嘅期望有冇咩落差咁啊？今日呢場波對佢哋嚟講好似好易踢咁喎，會唔會真係咁容易就可以贏波咧嚇？好，今季第一次半場啊！呢場波夠晒好睇啊！雖然差2球，但係仲未可以話分出勝負㗎。下半場啱啱開始，下半場兩隊人腳不變啊！嗱，反手圍攻一定要快。達洛治，我話唔定一球定勝負啦。成功甩開啊！埋門嗰下啦 ，OK 啊，都值得試下嘅。呢球波其實佢射得唔錯㗎啦，下次啦。目前嘅比數係2比0。下一個入球梗係好重要啦，領先3球咧就應該決定到勝負啦。呢個波比好些少嘅話咧，會係個好機會嚟㗎。對手後防睇得好清楚啦，睇嚟俾波要俾得準啲先得。唔錯啊，靚走位，過咗啦，好波。班奴費南迪斯。艾力神過唔到去咯，艾登希凡簡單直接咁清走個波啊！傳翻俾龍門，咦，好強大嘅壓力喎！截得好，組織得好好啊，睇下有冇成果先。文路爾烏加迪，喂，有機會啊！個波入網啦，入咗啊！呢個波好勁啊！呢球個 timing 都係 perfect 嘅。勝負咧就係睇下邊個犯錯犯得多嘅啫。佢埋嚟逼你啦，就係想逼你犯錯啊！曼聯呢一場波仲有機會㗎。嗱，keep 住有紀律咧，呢一樣嘢好緊要㗎。繼續咁樣踢法，應該好有機會追成平手嘅。嗱，班後防冇乜壓力啦，所以可以壓前啲啦。不過一失咗波就有呢啲危險啦。判咗界外球啦。嗱，睇到啦，睇到有人啦，菲爾科頓，哇！呢個球員係咪有第六感㗎啦嚇？接得好，解圍啦！
哇！我諗佢哋都嚇餐死啊！呢個波點解唔入咧？就即係我都唔知。不過總之就冇入到啦嚇。回傳啦！呢啲咁嘅傳波真係激死隊友啊！要加速啦！係咪要起腳咧？好波！今場波結局會係點？都唔使問啦。咁嘅錯都犯得，結果咪就係失波咯。嗱，咁樣踢法真係自己揾嘢嚟搞啦，我都冇咩好講啊！三心兩意，咪俾對手攞咗個波咯。唉，呢球波攞命！球證睇一個標之後就吹雞完場啦，攞到個好開始，可以咧就好有自信、好滿意咁迎接接下嚟嘅比賽啦。菲爾科頓理所當然就係。Flex your biceps to the beat. Me and my set losing sleep just to stay up in the dance. Please don't try this life we lead. She has no clue that her presence is the highlight of my week. She thought that I messed with so and so, but that was just a story. Life is good, no more parties, shook and down my homie. I come from that side of South where no fear.